咁就話個秘密俾大家聽啦。咁其實買呢架車嘅時候呢，我係冇睇過個實物嘅，我就只係睇個相。翻少少。好，咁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我喺呢邊買車嘅經驗啦。咁如果你都想買車嘅話咧，就可以參考下啦。咁首先咧就喺買車嘅總成本方面啦，其實好睇下你需唔需要做 financing 嘅。咁如果咧你唔需要嘅話咧，你就最主要嘅費用咧就係個車價啦，同埋一啲稅項嘅啫。咁個稅咧就分別就有 GST 啦，咁就係一個增值稅嚟嘅，咁大概咧就5%左右啦。咁而另外咧就係一個叫做 PST 啦，咁就係一個省政府收嘅稅嚟嘅，咁啊大概7%左右。呢個稅項會在乎於你嗰個車價啦，而影響咗你總成本係幾多嘅。咁佢另外咧仲會收一啲可能係文件費咁樣啦。咁呢啲咧就會係你嘅車嘅總成本啦。咁但係如果你要做 financing 嘅話咧，咁個雜費就會多好多嘅。咁我今次買車嘅時候咧都係做咗 financing 嘅，咁所以咧就會多咗例如有 lender fee 啦。咁 lender fee 咧就係一個叫做行政成本嚟嘅，咁佢就係嗰個 lender 咧會收取我嘅費用啦，咁就冇得退款嘅。咁跟住之後仲有就係 registration fee 啦，係PPSA 嘅，咁佢就係負責幫你登記你個窿喺 BC 省嗰度啦。咁跟住仲有咧就係一個叫做GPS installation fee 啦，咁就係幫你裝個 GPS 喺架車度嘅。咁嗰個 fee 都差唔多要200幾蚊啦。咁佢就純粹監視住你架車喺邊度啦，以防你即係買咗架車之後走咗佬又唔還錢咁樣啦。咁仲有最後一樣咧，佢額外要求嘅，咁就係一個 warranty 啦。咁佢就要求我哋買2年嘅 warranty 咧，先至借錢俾我哋嘅。咁就嗰個2年嘅 warranty 大概係2000幾蚊加紙左右啦。咁佢大概咧 per claim 嘅 maximum amount 咧就係3000蚊加紙。咁你每一次咧就要俾墊底費就係100蚊加紙咁樣嘅。咁之後咧佢先至會肯借錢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佢嘅要求嚟嘅。咁大概咧除咗嗰個車價之外咧，係額外俾多咗5000幾蚊至6000蚊加紙左右啦，去買呢架車嘅。咁就 for 大家 reference 啦。如果你都要買車嘅話咧，就要留意住呢啲額外嘅支出啦。咁喺 financing 方面咧，咁啱啱都有講啦，我今次係借錢買嘅。咁但係喺講詳細之前咧，咁我首先簡單介紹下我而家呢個情況先啦。咁其實咧，我啱啱嚟到嘅時候咧，就係冇身份嘅，即係唔係 PR 啦，亦都唔係 citizen 啦。咁我亦都係只係揸住 open work permit 嚟嘅啫。咁所以咧，我喺呢度咧係冇任何 credit record 嘅。咁而且咧，我喺呢邊係冇屋企人啦，亦都冇朋友啦。咁所以係一齊由零開始嘅。再加上咧嚟嘅時候其實都好趕急啦，冇 planning 啦，咁所以完全咧係冇儲到錢嘅，基本上就係冇可能咧可以 full pay 咁樣買一架車啦。咁同埋咧，我哋就覺得買一架車都幾重要啦，因為始終翻工嘅距離比較遠啦，咁所以咧有架車啊或者買嘢都比較方便。咁額外一提啦，咁就係其實我本身喺香港咧都係個 P 牌嚟嘅啫，咁我就只係攞咗個 P 牌3-4個月左右。咁我喺呢一邊咧亦都係冇車牌嘅。咁我嗰陣時買車咧都只係揸住香港嘅嗰個車牌嘅啫。咁大家聽完以上呢個 profile 咧，係咪都覺得好尷尬咧？冇錯，所以咧基本上咧呢個 profile 咧喺呢度咧係完全借唔到錢嘅。咁當然啦，我都有問過人嘅，咁佢哋就覺得冇可能嘅喎，你可以試下問下唔同嘅銀行，有機會佢哋有唔同嘅 rate 啫咁樣。咁其實老實講啦，喺買完之後咧，我有嘗試過問過晒接近所有大嘅銀行啦喺呢度，即係例如你講得出嘅 Scotiabank 啊、RBC 啊、TD 啊、HSBC 啊、CIBC 啊，全部都問過㗎啦。基本上所有嘅銀行都係 no 啦。咁然之後咧，佢哋都係話，如果你係冇 credit record 咧，基本上係唔會借嘅。咁同埋咧，佢哋係有個 hidden rule 啦，就係如果你嘅 status 咧唔係 PR 嘅話咧，基本上佢哋一概都唔會借錢㗎啦。就算借咧，都係只係借可能1000幾百啊，又或者用 line of credit 啦，或者 credit card 嘅形式去借嘅啫。仲有另一樣嘢咧，就係佢哋好少咧會借 car loan 嘅。咁因為 car 嘅 depreciation 太大啦，咁所以基本上咧，就算佢哋借咧，都係只會借俾新車啦，或者係即係大概有5年車齡以內嘅車嘅啫。咁就 in case 咧，如果個車 depreciate 得太快咧，佢收唔翻啲錢啦。如果有人 default 嘅話，咁所以咧你就只能夠用 personal loan 嘅形式去借錢去買呢架車啦。咁但係翻返去啱啱嗰個 loop 啦，就係佢哋係唔會借錢俾冇 PR 嘅人嘅。咁所以簡單啲嚟講咧，呢個 profile 咧喺呢度咧係完全借唔到錢嘅。咁你就好好奇啦，咁到底我係點樣借得到錢嘅咧？咁其實我都唔係好建議大家用呢個方式去借錢嘅，因為個息實在太高
高啦。咁亦都可以後補翻嘅。咁其實我而家咧已經係冇借緊呢個錢㗎啦，我已經係用咗香港嘅一嚿錢咧還咗呢筆啦。咁然之後咧就慢慢咁樣還香港嗰嚿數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咧都係諗住過嚟買車嘅話咧，有咁嘅打算嘅話咧，我就建議大家儲一嚿錢啦，又或者香港借定咧先至好過嚟啦。咁就唔好喺呢邊先借。咁入正題啦，咁其實當時咧我買車嘅時候咧，我就只係問過一間銀行可唔可以借得到錢嘅。咁嗰個人咧就同我講，其實 based on 我呢個 profile 咧係冇可能可以喺度借得到錢嘅。咁佢就話咧，不如你試下問下啲 dealership 啦，咁佢哋有機會會借錢俾你。咁所以咧我就去咗屋企附近嘅一間 dealership 嗰度問啦，睇下有冇機會揾到一個啱嘅車款啦，同埋有冇機會可以做到 financing 嘅。咁我就去咗嗰間度問之後咧，又咁啱發現呢有部車我幾中意喎，即係價錢又唔係好貴啦，跟住之後里數又少啦，個車又唔會太過笨拙啦個樣。咁所以咧我就最後決定想買佢啦。咁當我問佢有冇 financing option 嘅時候咧，佢就話有，不過咧銀行就應該唔得㗎啦。佢就話你可以試下用呢個叫做 Quantify 嘅 platform 啦。咁佢就咧幫我負責申請嘅。咁佢就攞咗一啲基本嘅資料啦，例如係SIN number 啦，我嘅工作嘅證明啦，跟住我個人資料啊 passport 啊嗰啲啦。咁跟住咧佢就會即時試下咧，睇下可唔可以申請得到嘅。咁佢就會同步咁樣 link 我嗰個銀行 account 啦，用個 platform。咁然之後咧就去即時 check 得到出糧嘅人工係咪真係入我呢個戶口嗰度啦，嚟證明我份工係真係存在嘅。咁當佢做完一啲基本嘅 background check 之後咧，咁佢就會即時話得到俾你聽，佢批到幾多錢啦，同埋咧可以有幾多嘅利息嘅。不過 dealership 嘅人其實都有同我哋講嘅，基本上咧如果你係冇 credit record 啦，或者 credit record 係勁差嘅人咧，嗰個 interest rate 嘅年息咧係可以去到20幾甚至30幾個 percent 都有機會有嘅。佢話而家你呢個利息已經算係好低㗎啦。咁佢就話建議咧，我應該要大概買完架車之後，可能 hold 幾個月啦 ，build up 咗 credit record 之後就賣咗呢部車佢，跟住之後咧就再買過另一部車啦，咁就用我新嗰個 record 去借錢咁樣嘅。咁我聽完都覺得幾合理嘅，只係捱幾個月咁樣啦。咁其實咧嗰陣時佢俾我嘅 rate 咧就係18.99%嘅，其實一啲都唔低㗎，係已經算係好高㗎啦。咁但係嗰陣時就諗住唔緊要啦，先買咗架車，咁過咗幾個月之後再算啦。我喺呢度就補充少少資料啦。咁嗰陣時咧，其實簽合約嘅時候咧，佢就同時俾咗一份咁樣嘅嘢我嘅，咁就係一個report 啦，咁就話俾我聽我架車嘅記錄係啲咩啦，即係例如之前嘅 last registration 喺邊度啊，跟住之後有冇撞過或者有冇啲咩問題咁樣啦。咁我建議如果大家買二手車嘅話咧，都要攞翻一份咁樣嘅 report 啦，咁就係 Carfax 度出嚟嘅，咁就 for 自己 reference 啦。睇完呢啲 report 之後啦，咁就確認咗嗰個 loan 之後啦，咁就簽合約啦。咁簽完同時咧，亦都會攞埋個 down payment 啦。咁架車咧就基本上係你㗎啦，咁佢就會幫你做所有嘅文件去轉移架車個名去你度啦。咁同時咧，佢亦都幫我安排咗一個保險經紀啦。咁就喺我攞車嗰日咧，就去幫我搞保險。咁過咗1-2個月之後，就覺得計翻條數唔係好掂喎，因為即係而家個冧心好大啦。咁所以基本上你每期嘅供款咧，你超過60%以上嘅供款都係供緊個息嘅啫喎。咁所以就一路諗辦法睇下有冇機會可以即係 replace 翻個窿。咁喺當時簽約嘅時候，我都有 confirm 清楚嘅，咁就係個窿咧係可以隨時完結嘅，咁就隨時 repay 都得啦，咁就唔會有任何罰款嘅啦。咁所以就好似啱啱講啦，最後就喺香港揾咗個錢翻嚟 replace 咗先啦咁樣。咁喺保險方面咧，都俾大家一個 reference 啦。咁我啱啱都有講嘅，咁我係一個 P 牌啦，喺呢度冇車牌嘅，咁所以一簽合約嘅時候咧，我嘅保費係400幾蚊加紙啦，一個月好似450幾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咧，嗰個保險嘅人就同我講，佢話建議咧我應該即刻去考翻個 Class 7啦，咁樣就可以減得到個保費嘅。咁所以咧我就即刻搶咗個快期啦，2個星期之內就考到個 Class 7啦。咁但係嗰陣時佢就同我講，佢話唔好意思啊，其實咧原來係唔得㗎，你要等1年之後先至可以減得到個保費啦。咁我就好嬲啦，但係咧佢就話不如咁啦，你試下問下你男朋友可唔可以盡快考得到個 Class 5啦，咁就可以即刻減得到個保費啦，based on佢嘅駕駛經驗咁樣。咁所以咧佢就又好快去考咗個 Class 5咁樣啦。咁最後咧就係可以減得到2年嘅經驗嘅，咁所以咧就變咗而家個
保費咧就去到380幾蚊啦。咁但係咧就 for 大家 reference 啦，咁就係基本上咧 P 牌嗰年嘅經驗咧係唔計嘅。咁但係其實呢度普遍嘅人咧駕駛經驗都好多啦，其實佢哋由19歲開始揸車到而家啦，基本上閒閒啲嘅駕駛經驗都超過10年㗎啦。咁所以咧佢哋嘅保費平均咧大概係百零蚊嘅啫。不過嗰個保險嘅人都有講嘅，就係話其實上年同前年嘅保費咧仲貴嘅，差唔多如果你係新嚟嘅話，可能係500幾蚊一個月咁樣啦。咁所以咧 ICBC 咧已經俾人鬧到爆㗎啦。咁但係今年咧已經係好啲嘅。咁就話個秘密俾大家聽啦。咁其實買呢架車嘅時候咧，我係冇睇過個實物嘅，我就只係睇個相。咁其實呢架車係喺幾日之後咧喺 Alberta 運過嚟咧，我先真正坐到架車嘅。咁當然啦，佢都有講嘅，如果唔啱嘅話可以退款啦，但係我都唔建議大家咁做。咁以上咧就係我買車嘅分享啦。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咁如果大家有咩問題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嘅。咁我跟住之後咧亦都可能會拍一段片咧，係講點樣可以短時間之內咧我考到個 Class 7啦。咁就可能俾啲 tips 或者係有啲咩值得留意嘅地方俾大家參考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繼續留意落去啦。咁下次見，拜拜。